喂喲，hello 大家好，咁今日我就會同阿 Tim 啦、Bosco 啦交流我哋有個入樽嘅 training 嘅。阿 Tim 話會帶個 friend 過嚟啦，咁聽講個 friend 都幾勁嘅，咁我哋拭目以待一下啦。咁而家我準備行去個籃球場啦，Let's go！冇錯啦，今次係佢最拭目以待，香港最出名嘅一個籃球場——修頓籃球場。好多人喺呢個球場打波啦，尤其係喺星期五。會嚟到修頓啊！入樽影俾大家睇。好，入樽訓練開始。咁一樣啦，一開始都係熱身先啦。咁你見到阿 Tim 個 friend 啦，一開始已經跳得好高。你再睇下我，再睇下嘉豪。呢啲咪差距咯，佢哋兩個真係跳得高我好多。其實我想講呢一次嘅修頓訓練比我想象中差好多，可能下次會再同大家一齊再喺修頓入一次樽啦。不過嗰日一定唔會揀星期五，因為星期五真係太多人。咁臨尾真係人太多啦，而且有人提出話想鬥波，所以我哋臨尾都決定鬥一鬥波，順便熱一熱身嘅。1 hour later， 好啦，打完波之後呢，又開始翻我哋嘅入樽 training。通常人一多嘅時候，就會出現類似呢啲有波嚟到要避開啊，或者係唔小心俾波打到啊。嗰日我就真係唔小心傳波俾阿 Tim 個 friend 嘅時候，唔小心打到，所以真係好對唔住。冇錯啦，就係呢一球，真係好 sorry 啊！嗰個人睇嚟好想俾我隔扣，爭啲就真係隔住佢重進。不過嗰日其實算好彩嘅，一開始人流比較多啦，但係之後好似喺隔離個場嗰度有比賽，所以啲人基本上去晒隔離嗰個場嗰度打比賽，咁我哋就可以好專心咁樣練入樽啦。不過好搞笑地，喺我哋入下樽嘅時候，突然之間有個外國人，佢都坐樽。呢啲就係籃球同埋入樽嘅魅力。我想講，嗰個外國人都真係跳得幾高。之後大家跳下跳下，都開始慢慢越嚟越好啦。包括我自己在內啦，雖然有好多球我都搶到樽啦，但係叫做慢慢揾翻好個狀態。
到啦，我哋開始慢慢漸入佳境啦。咁入樽嘅命中率都慢慢越嚟越高啦。咁我諗可惜嘅就係我哋嗰一日每個人嘅狀態都唔係話去到好理想或者去到好好嘅狀態。咁所以我哋嘅入樽基本上都係好普通咁樣打上手。有試下啲新招，譬如話 windmill 打板self bounce 等等之類入樽，但係嗰日我哋每個人嘅狀態都唔足夠，令到我哋即係冇一個興奮度，令到我哋去做一啲新嘅動作，或者命中到一啲新嘅動作。係啦，咁我都希望下一次可以帶俾大家一個更加精彩、更加好嘅入樽訓練。好啦，你望下佢哋開始慢慢入波啦，咁睇下我抄咗一球，第一球，家豪，你喺度做緊乜嘢？第二球，第三球，第四球，第五球。我對自己嘅入樽真係好失望，你見我樣幾咁冇。係啦，一個字，廢。終於入返一球啦！你再睇下人哋入得幾輕鬆。講阿添啦，阿添算係我見過咁多位入樽選手入面技術數一數二好嘅一位嘅燈卡嚟嘅，因為佢即使佢嗰日跳嘅高度唔夠啦，但係佢都可以好輕鬆咁樣做到 East Bay 或者 Windmill 燈嘅。而阿 Bosco 咧，亦都係我見過一個非常之有天賦嘅選手啦。佢好勇於去嘗試唔同嘅入樽嘅動作，而呢一啲嘗試新嘅動作，令到佢越跳越高，同埋越嚟越多動作咯。That's why 佢而家嘅動作雖然唔穩定，但係我相信佢日後一定係可以成為一個好強嘅燈卡。
咁啊，條片就到呢度啦，記得 like 啦，同埋 subscribe 我呢個 channel。咁有咩想講、想表達或者想我哋做嘅，都可以留言 comment 話俾我哋知。最後希望大家留意下一段片，因為下一段片將會非常精彩。咁我哋下條片見，拜。